好啦，下半場啊，米東樂對瑞陽啊，準備開波㗎啦！而家上半場瑞陽贏緊，領先緊1-0嘅。咁啊，下半場瑞陽啊換咗個前鋒㗎啦，高佬明又唞唞。咁啊換咗阿棟落去嘅，阿米東樂都換咗啦，哨華叔啊入咗嚟啊。咁啊，其他有個叫做二師兄啊，係啊，有個二師兄都入咗嚟啊。好啦，阿弟想點做？阿弟一交埋一線腳，唉唔使立啦，出咗噶啦。阿棟唔攞啦，有佢出啦。沙田仔啊，接咗個波。阿棟想過唔到啊！啱啱哎呀，萬有頂翻住個波啊！好啦，再攞咗咯喎！哎一射，哇！門前冇人啊，冇辦法啦，冇人會接得實嘅，真係。其實應該你真係門前盡量企咗個啦。如果見到自己人射波就好啦，米東樂，哇！彈兩彈甩晒喎！哎呀，呢球波又得滯啊！想彈翻俾中間射波噶啦，但係呢就細力咗少少啊！麥史走去執緊波，好啦，準備掉入嚟啊！一掉入嚟啊！好啦，俾沙田仔攞咗個波噶啦，好啦，黑哥攞咗啊！黑哥換放上去啊！好啦，俾一棟，哎呀，拉地喎，但係球證又冇吹到啊！米東樂啊，中堅啊，交俾右閘啊，四眼哥哥仔。好啦，交個直線去前面啊，俾二師兄啊，二師兄就啱啱半場入替啊。好啦，喂，用腳係唔啱嘅，要用手掉嘛。好啦，66號阿榮啊，準備去掉界外球啊。好啦，俾翻中間。好，四眼哥哥仔啊，俾咗阿哨華叔睇點做先。一交俾中間，俾阿榮攞咗啊！唉，黑哥本來食到，跟住又食唔到，哎呀！唔好搞我啦，睇條先。好啦，沙田仔啊，有啲速度啊，幾快嘅。哎呀，但係冇事。中間有冇人接啊？有人接到，但係接到踢唔到。好啦，落阿榮得先，黑哥想攞波攞唔到噶啦，哎呀，79啊！哇，俾龍門啊呢球波！哎呀！哎呀，萬有諗住食叉燒啊，食唔到啊！唉，好啦，二師兄啊，準備喺右手邊中場發難啊！好啦，但係冇人幫佢喎，幾無奈喎，睇佢自己跑喎要。好啦，阿成，好啦，加翻出嚟啊，危險啊個位其實。好啦，哎呀，大力咗啲啦，阿啲追唔到啊呢球波。我哨叔走去跑去開波啊！好啦，掉入嚟啊！哎，彈翻俾佢啊！點攞啊？你叫佢？前面啊，哇，兩個人喺度喎，萬有呢球波係真係攞嚟死喎，真係，哇，好在門前冇人啫，唔係啊，撥一撥你輸咗啊！沙田仔啊，準備掉入嚟。麥史啊，俾阿黑哥，跟住阿啲又攞咗，咦，打前咗啊，米東樂啊，可能想追翻嗰球波啦，哎呀，阿啲一腳啊掘咗上去啊，送唔到俾阿棟。
79啊！呢個高佬叔叔啊！哎呀，交入去啊，但係過唔到瑞陽嘅後防啊！一路推，沙田仔吹得好靚啊！呢個波黑哥一拐咗啊，2步3步，中間有冇人交落啊？哎呀，想射，但係散到人，仲未出界啊個波！我一扣翻轉頭，俾翻個龍門一炒翻出嚟啊！唉，大腳啊！好啦，麥史榮啊，睇下交俾邊個？交俾阿 D 啊 ，D 攞住個波，氣定神閒啊！黑哥喺度啊，俾黑哥啦，俾黑哥做啊！好啦，黑哥攞咗個波啦，俾翻阿 D 做波左邊呢，哇，快得滯啊！要用陰力啊！呢啲你俾到個位都唔掂啊，要俾到隻腳先搞得掂啊，大佬！好啦，一掉入嚟嘅米東樂，二師兄同阿哨牙叔做喎，哎呀慢得滯喎，個波勢力得滯，你彈翻俾後邊啦，仲係快啊嘛！啱慢又俾翻左邊喎，沙田仔左腳插落去喎，哎呀睇住個波上，一竇入嚟，哎呀過晒俾咗二星又哇一炒入嚟喎，又俾翻二星啊！哎呀二星又喺交翻俾後邊，哎呦攞到個哨叔幫唔到佢喎，阿榮一交翻俾出嚟啊！二星一交前，哇過晒喎，喂危險啊！嗱呢個危險啊！好啦，交翻後啊，個波去唔到啊！沙叔又唔去，俾翻中間落阿榮啊！好啦，睇下榮點做啦。榮喺右腳拐俾佢，彈一彈，哎呀，俾阿啲偷甩咗個波喎！好啦，俾阿棟啊，唔俾阿棟住，驚阿棟個位冇咁生啊！好啦。沙田仔呢球波啊，見到阿棟想交嘅，但係交唔到。好啦，榮啊追咗上嚟嘅啦，米東樂啊，好一扣翻去右邊，一交俾右邊，靚波啊，好靚啊，力水又啱好。好啦，好在過唔到阿成一手立住啊，一掉翻出嚟俾沙田仔啊，跟手就係阿 D 嚟嘅。好啦，啲俾邊個啊？俾阿萬友啊，萬友推2步啊，俾阿 D 點做？好啦，都係同埋萬友猜嚟猜去兩個，中間又冇位啊！斜線有人走緊喎，俾咁多時間你睇到頂都交唔到，冇計。唔係頭先個timing都啱嘅，不過交得唔好啫。好啦，米東樂個龍門啊，準備開龍門球啊，一斬喺中間，一擠前嘅一波。好啦，一攞到啊！哎呀，逼唔逼到啊？逼唔到啊！個波出咗去啊！萬友同黑哥啊！二勝一掉入嚟俾中間阿榮啊，6號啊！好啦，一攞咗波交後啦！哎呀，跌甩腳啊！跟住阿榮，好啦，哇握晒手喎，真係比緊賽喎！其實真係都好啊，好有風度啊！好啦，一掉咗出去喎！哎呀，前面有人接到個波啊！爭少少沙東嚟嘅，前面嗰個打頂。好啦，俾右手邊啊，麥史啊，係咪麥史啊？嗌佢出嚟啊！出嚟啊！係啦，出嚟啊！一交落去，哎呀，咁都交唔到，俾阿棟啊！10分鐘啦，仲係上半場嘅比數啊！
呢球波啊，真係其實都幾易做嘅，真係冇理由嘅。好啦，走入去啦又甩啊，又攞唔到噶啦呢個波。唉，好啦，阿成啊，準備執啊。麥斯啊，最近啊，俾唔俾麥斯啊？俾麥斯。好啦，麥斯阿迪。麥斯阿迪啊，推前少少啦，係跟走就阿迪走咗啦嘛。哇！又交唔到，下要走啊！呢波，你唔好落雨濕濕，你唔好要人走啊，大佬啊！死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四眼仔啊，而家準備啊，中堅推返前少少啊，個波阿棟開始慢慢埋去。好啦，余師兄啊，得到個位轉咗身一篤篤前啊，哎呀，好嘢，好嘢，哎呀，隻腳夠長攬到，但係揀唔到，哎呀，通咗坑渠噃。好啊，阿榮通咗啊。坑渠之後啊，黑哥啊包翻個位好在咁啊，米東落手邊啊有個架球啊，球證話後啲，唔係嗰個位，罰球啊？哦，罰球喎，原來球證話一個唔夠咯，要幾多個？哎呦，沙東豆花波俾中間啊，余星，余星自己踢出去啊，真係心急咗啲啦呢球。二師兄啊驚搞唔到個波啊，心急咁就踢一踢個波就出咗去啊！哇，又撇雨啦，又嚟。好啊，黑哥又攞到啊，交俾中間啊，啲一彈上前。好啦，萬有點做咧？嗱，交俾隔離先啦，隔離咪有個咯，阿迪真係好在阿迪又追得翻，好啦，棟喺右手邊啊，一交俾前面啊。呢球波你又唔第一時間衝入去。真係擰晒頭噶啦，點啊？好啦，龍門開啊！哇！相當危險喎。好啦，沙田仔一想交上前一個直線啊，黑哥交唔到，又出咗去啦。米東落個龍門啦，準備開出呢個死球啊！下半場都仲未有進帳啊，瑞陽。好啦，一點落嚟，好靚嘅，黑哥攞唔攞到一彈俾中間啊，冇人接。好啦，個波出咗界啊！瑞陽右邊有個架球啦，啲準備抌入嚟嘅。好啦，冇啦，龍門壓咗噶啦個波，準備一踢翻出嚟嘅，又攞唔到，有人接咗二星嚟嘅喎。好啦，麥士啊，好謹慎啊，跳下叉查先。哎呀，危險啊！俾人起板又79號啊，有人掂到咩？真係唔知點解喎，好似掂咗咯，球員話掂咗個角球㗎啦。79號啊，叔又走去開角球啊！
好啦，準備一開埋嚟，哎呀，阿成一攬住，一掉翻出嚟，有冇人啊？阿棟真係夠快嘅，哎呀，但係帶咗出界喎，唉。啦，掉入嚟啊！米東嘅中堅啊，四眼哥哥仔，我哋一篤前咯，啊79號，啊沙叔嗰個冇人交啊，因為要交翻後邊嘅中堅，哇中堅咁深啊個位，唉推兩步啦，係啦推兩步去中場，66阿榮啊，好啦，都係同個中堅做啊，左腳啊一交上前。好啦，跟住阿榮有甩地啊球波，攞到啊！黑哥終於搞掂啦！16分鐘啊，瑞陽贏到2-0啊！好啦，有啲本錢啊！而家阿文哥準備出場啊！哦，入球嘅黑哥啊，果然啊得償所願，可以出嚟唞啊！換咗宏哥入去啊！16分鐘啊，宏哥仲有9分鐘可以踢。好啦，2-0啊！而家米東樂，好啦，榮攞咗個波啦。係啊！啲魚一路過喎，哇！二師兄又同埋沙東又過咗喎，交翻上前一過唔到啊！哦，又想交翻俾加東山，但係沙東又攞唔到波，出咗界嘅。黐線嘅啫！一定攞鎖匙鎖咗個電話俾人哋改錯。哇！呢啲幾錢啊？好啦，成開俾阿麥史榮又指下噶啦。好啦，俾咗阿沙田仔推兩推啊。好啦，再交俾左手，哇後腳好靚㗎。一交落去應該向前走啊！呢個波。阿棟同阿宏哥打前面啊，而家兩個。雙箭頭，米東落個龍門啊，跑兩步啊，開波啦！哦，聽到米東樂好似換人喎。沙華叔交翻俾中間，又交翻俾沙華叔喎。中間冇人俾啊，睇下沙華叔點做啊！交翻俾後邊啦，中堅四眼哥哥仔。沙華叔推兩步向前面推進嘅啦，一交俾中間阿榮一彈俾右手邊啊，79號呢個右閘，哎靚喎，識睇喎，俾翻沙華叔推兩步啊，上咗前嘅，但係阿榮冇幫佢走位啊，都係俾阿沙華叔攞唔攞到個波交到落去啊，但係個波又唔到自己有嘅腳下面。好啦，交66啊，阿榮，哎呀甩咗啦自己。好啦，點唔理你啦，我啄上去啦，唔好喺我度搞啊！準備又換人啦，10號仔換邊個啊？米高換沙東啊！二師兄啱啱嚟嘅啫喎。唔係二師兄啊。好啦，16號啊。交俾唔好理啦，沙華叔交俾右手邊啊，79號叔叔啊。好啦，再彈入去喎，攞唔攞到啊？難啲咯，呢個波點攞啊？
好啦，成都慢慢執啦，而家開始準備20分鐘㗎啦。好啦，開出嚟啊！沙田仔交俾中間，呢個阿棟攞咗個波啦，會唔會分到右手邊啊？阿 D 嚟嘅，哇！好曳喎棟今日。好啦，一射，哎呀，啱穿過沙田仔，穿過阿成。哎呀！而家俾人追翻2-1啦，20分半鐘啦，準備21分鐘啦嚇。米東樂啊，憑住一個左邊一個瑞陽一個錯誤嘅回傳啦，咁啊喺左邊就射咗腳，咁啊突然之間就打開呢個缺口啊2-1，咁啊阿雲哥準備開呢個。再開個波啦，頭先個碌架位就冇咗啦，好啦，再嚟過啦又要，好啦，萬有攞住，哎呀唔夠力添啊，好在啱啱到，沙田俾阿 D 彈前咯。好啦，棟準備去開個界外球嘅，而家走埋去。宏幫佢做啊，宏幫你做，一彈俾佢。哎呀，一交俾中間兩個都過晒啊，好似係嗨到啊，光頭叔叔啊，79號米東樂嘅後防。咦？吹咩啊？趌腳啊？沙田仔都好無奈，好似係趌腳啊！睇佢頭先嘅動作就犯規嚟嘅咩？咩啊？真係唔明喎！唉，算啦，22分鐘啊！唉，仲有3分鐘，瑞陽守唔守得住？好啦，一彈上去啊，過晒喎！米東落個龍門拍2拍，叫人上啊，上去啦！唉，我大腳噶啦，大腳一交上去，一頂翻轉頭，一攞唔到啊，雲哥！好啦，四眼哥哥仔啊！好啦，一交俾左手邊啊，哨牛色一交前66啊！好啦，過埋添啊，彈中間嘅啦，睇佢。好啦，萬有可以快啲啦，呢個波可以快啲啦，唉！阿宏哥睇下點交啦，呢個波宏哥交到大斜線啊，個波好流好靚。好啦，交翻俾阿宏哥交翻俾後。好啦，再交，唉，好油啊，好靚啊呢啲波，唉，又易攞又舒服。哎呀，阿宏已經喺遠處呢度咧，就等喂沙東好靚啊，立到落嚟俾咗阿榮撥去右手邊啊。沙叔一交俾阿榮推到前面㗎啦，已經你封死㗎啦，你唔好俾佢射啊！封死右腳係啦，封死右腳。好啦，沙華叔應該就會交後啦，冇錯啦，俾咗四眼哥哥仔啊！我又俾翻沙華叔一彈俾佢，唉甩咗，阿棟攞咗啦，俾邊個呢？好麥士將個節奏拖翻慢啲啦，而家24分鐘㗎啦。好啦，麥士，我一交到斜線嘅俾阿宏咯，阿宏彈翻後咯，俾阿 D。阿 D 一個大遠處啊，靚波啊！好啦，一交又俾心位，哎呀，如果唔係濕地咧，就搞得掂。
濕地真係搞唔掂。好啦，榮，哇！沙田仔爭啲有助攻啊，真係。沙叔一交俾上前啦，又係俾阿榮，阿榮俾阿沙叔，哇！相當危險啊呢個波，哎呀，好在阿成啊啲嘢一撲咗出去啦，唔理你啊。好，夠鐘啦喂，球證。夠鐘啦。冇雨落啦而家。真冇雨落好緊要。係啊，冇雨落。係啊，準備啦，開波啊！喂，睇你啊嘛。角球啊！見你好耐啊。哦，角球啊，嗰邊角球，係。啊，沙叔再開喎。哎呦，冇事啦！好啦，球證吹雞啊，全場完啦，瑞陽對米東樂啊，全場2-1，瑞陽贏嘅。